第二個問題，你之前話咧即係政府搞呢個照大腸鏡係一件好危險嘅事，而家真係喎，有啲人已經嚇親㗎喎。4000個。係咯，好多人驗到有驗到有大腸癌喎。嗱，兩樣嘢大貓要分開嚟講。表面咧係好事嘅，表面啊，哇！政府鼓勵你啲人去照大腸鏡，收好平。但我哋100%有合理嘅懷疑。如果你用個咁樣嚟搞嘅話咧，有粒息肉，有粒瘡仔，屌你諗下佢都嘥你幾萬蚊再跟進驗啊！嗰度要收錢㗎，超聲波啊、古靈精怪啊，割啲片出嚟照啊。好啦，有啲輿論都不良嘅話咧，點你去嗰啲私家度化驗㗎嘛，搞嚟搞去㗎嘛。佢話政府排期好撚耐㗎嘛，咁你驚死你咪要走去幫襯嗰啲醫生咯。好啦，跟住有啲醫生唔好公家醫院咧，無撚端端開你啦，冇一刀啊嘛。原來佢嗰啲手術咧外判㗎嘛，好撚多人手唔夠，即係等於嗰啲法援咁撚樣㗎嘛。佢又 cam 撚翻政府錢㗎嘛。有冇分贓拆傭咧？我哋唔撚知，你啲 ICAC 仔去查，係嘛？咁點解你政府咁撚有錢，嘥咁撚多錢，古靈精怪？都唔撚整啲超聲波儀器翻嚟幫人做呢？好啊！如果你話你買嗰啲瑞士啊、美國啊、德國啲啊，幾百萬一部啦，超聲波。買俄羅斯啊嘛，你老母使我介紹你買啊，幾廿萬咋？我都想開檔啊！而家收皮幾，我諗住收3000幾啊，都撚好生意啊。不過又冇人手，成日都冇人手嘅。3000幾蚊咋？如果我開檔照一個超聲波，大班人照啦，係咪啊？平撚咗1萬幾同3000幾喎，爭幾撚遠啊？嚇！屌你有冇啲政府都唔撚做？係咪先？但你要小撚心喎，大貓。如果你用呢啲咁嘅機一照咧，係人都有 cancer 嘅喎。你有冇3粒熱痱都話你 cancer 啊？你生個瘤仔、瘡仔都話你 cancer 㗎，咪有咩好代表啊？英文冇寫話瘡仔一粒㗎嘛，乜一定係當瘤㗎嘛？只係良性惡性啫嘛。好啦，如果呢個粒瘡仔有膿嘅，咁啊梗係惡性啦，係咪啊？以前邊有咁撚多 cancer 啫？啲無名腫毒，整兩劑草藥搞掂啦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又供一條方俾大家玩下。如果你想話冇嘅咧，預防好嘅咧，你得人真係集啲新鮮嘅蒲公英，揾個攪拌機打撚爛佢，洗撚乾淨，煲5分鐘，滾水滾5分鐘，咁啊當茶飲，屌你係咪？大家上網查下蒲公英嗰個藥性，都掂啦。就算我哋擺咗條方上去半枝蓮，嗰條方白花蛇節草都唔，以前我買係10蚊啫嘛。而家貴好多啦。最緊要嗰片黑片糖，要用黑片糖嘅，10蚊，屌我買得埋。而家貴咧，佢咪2、20，一個月飲一次，你咪當茶飲幾日，冇都飲定先啦，屌你唔會死人噶嘛，當飲涼茶咯，好撚着數㗎。但因為我飲瑞士水啊嘛，我又飲瑞士水，又營養液，又食啲最近我又食啲螺旋藻，咁啊變咗你個人清腸咪我最緊要你就係唔好話啲飲食唔妥當啦，清食啲，心情開朗啲，得閒聽多啲印度歌舞，睇下啲靚女，屌你邊度會唔開心嘅啫，係咪啊？cancer 真係㗎，你唔好俾啲人誤導咗你啊！嚇撚死㗎！但一定要做運動嘅，一定要做我哋嗰健身操，做到行呢個免疫功能咧好強，咁啊唔應該有。